即係佢哇嗰時1950年咧，佢係千萬揸住手提篋係嘛，同埋着住對鞋，由中國唔同嘅地方湧嚟羅湖嘅人之一。冇錯，佢係難民嚟嘅。咁我先講我自己家世，我自己姓曹嘅咧，5代之外咧，係做嗰啲同清室啊，係做官窯。咩叫官窯咧？即係嗰個故宮裏邊皇帝佢哋要擺設嗰啲瓷器，嗰啲瓷器咧就指定咧係俾某某人係去燒嘅。呢個咧好似嗰個曹雪芹。佢嗰陣時康熙嘅年間咧，佢係江寧織造，南京啊，即係話咧係負責替呢個紫禁城咧嗰啲官同埋嗰啲太監同埋妃嬪咧係提供叫做 textile，係衣料啊。咁你話幾發咧？係咪？咁我哋屋企咧就叫做呢個官窯啊，就全部同佢呢個同佢做呢個瓷器嗱，唔係佢自己一家。我諗唔係獨家，咁但係有份，所以就發到不得了。應該係即係唔受生意喎，真係富有人家嚟。生意係啊，咁你話發唔發？發啦，梗係。咁但係咧，所以發到咧係到我阿爺嗰代1924年咧，佢係可以登上呢個叫傑克遜總統號咧，係去離開上海咧，係去美國去哈佛讀書嘅。阿爺自費嘅。係啊，我阿爺啊，係自費啊。哇！咁你話有錢得幾緊要？好緊要喎！你諗下，你阿爺嗰代即係清朝嚟嘅，係嘛？即係自費。民國民國咁啊，自費係01年。哦。咁啊，但係咧，我阿爺咧就係大家就就啲晒錢，即係敗家啲錢就冇好吉居。係啦，咁佢自己咧。有2個仔1個女，仔前邊佢有個大家姐1個阿哥。你知嗰陣時咧就好多戰亂，日本仔打就養唔大嗰啲細路。係佢個家姐死咗，阿哥咧7、8歲就死咗。獨係佢咧3歲咧就跟住個老豆相依為命。呢個咧日本仔打嚟嘅，佢哋嗰陣時喺南京。一家人就撤退咗入去走難，去咗安。咁喺走難間嘅同埋佢阿哥就死咗。阿媽咧就係我老豆出世嘅時候之後幾個月咧又死埋。咧佢好坎坷，佢又冇母愛，亦冇家庭嘅兄弟之情，兄弟姊妹，即係獨係佢老豆湊大，即係佢阿爺湊大。咁變咗咧，即係咁嘅背景之下，就遇到亂啦，咁樣咧，就到咗50年咧，就走咗嚟香港，係嘛？點解走嚟香港咧？50喺南京咧，佢到大呢間大學乜嘢？佢唔記得係咪金陵大學咁？跟住佢改做叫華東人民大學。佢話考到之後咧，第一日學一隻共產黨接管呢間大學。呢個開學禮個禮堂咧，有一個黨委書記走咗上台。嗰陣時唔知咩叫黨委書記。呢個黨委書記一走上去，攞住個咪高峰清一清個喉嚨，當住成個禮堂下邊黑壓壓啲人，吐咗一口痰落去前邊嗰個地板嗰度。唔係嘛？然後咧清一清個喉嚨咧，對住個咪高峰嗌，話同學們、同學們。今天我就是來管你們的，我就是來管你們的。跟住講一大輪革命啊，無產階級嘅道理啊，你哋知識分子要接受改造啊咁。咁啊嗰陣時我老豆係開學第一日，同埋全部嘅新生喺下邊聽到口瞪目呆。然後翻到去屋企，我阿爺即係佢老豆就問佢啊，喂，你今日開學？上咗咩堂？咁家父就話俾我阿爺聽，遇到一個咁嘅叫做黨委書記咧喺度開發表演講咁我阿爺一聽到面色一轉，聽日你唔好讀啦。點解唔讀啊？話你而家即刻收拾細軟，離開南京，走去香港投靠你個親戚。你個親戚咧即係即係佢個其中一個姨媽。哇！我老豆嗰時嚇一驚，佢好想讀書，
但係咧唔俾佢讀，係嘛？哦，咁啊，佢讀書之前咧，佢都做過少少嘢，咁做過啲乜嘢咧，我就唔佢就冇話俾我聽。於是咧就揸住個篋，南京經台走咗嚟香港，去靠佢姨媽。個姨媽咧就係廣西桂林姓李嘅，一個大家10幾姊妹。其中一個家，佢其中一個姨媽咧，個老公咧，即係佢個姨丈咧，就係清代黑旗軍劉銘傳嘅嗰個曾孫。劉銘傳嘅孫啊，對唔住，係嘛？咁所以咧，嗰度10幾個姨媽咧，就各散東西。佢呢個姨媽走咗嚟香港，啱走，因為佢同佢個老公。佢個老公喺上海係開嗰個一間上海紗廠，係寧波人，係喺清末咧係第一個入口啊德國嘅機器咧係攞嚟係紡織嘅。佢個名叫黃啟宇，三畫黃。啟德個啟，宇宙嘅宇。黃啟宇嗰陣時喺上海已經係首屈一指紗廠大亨。佢啊一見到共產黨嚟，攞埋啲機器走咗嚟香港。同埋佢個太太，即係我老豆嘅姨媽，話嗰時候好有錢，已經就住喺渣尖山軒德順道。咁咧，我阿爺聽到咧，叫我老豆唔好翻學，走落去投靠你姨媽同姨丈。呢個叫黃太太。係嘛？呢個黃啟宇係邊個咧？就係後來我諗好多人都知道，捐錢俾理工嘅黃福元同埋黃統元啊個老豆。係。咁咧呢個世界好細。係啊。1950年咧，呢個黃啟宇走咗落嚟香港啊，同佢老婆啊，呢個老婆就係我老豆嘅姨媽。喂，咁可唔可以咁講？其實我阿爺即刻叫佢落去投。你阿爺嘅當機立斷，其實係改變咗令尊嘅一生。係要先見之明添，仲要係。係啊，好少人有呢種咧咁嘅視野同埋嗰種預警能力。係啦，呢點好犀利。讀過書噶嘛。因為佢讀過哈佛啊嘛，係嘛？所以真係呢個係佢關鍵。我老豆大嗰時同我講係改變命運關鍵一步。佢話嗰陣時聽佢阿爺講，佢阿爺你一定要走，聽日就走，唔好再翻學啦。哇！落去香港，話我喺香港冇嘢做，你搵姨丈，姨丈又搬咗個紗廠落去，睇下佢有咩工俾你做啦咁。令尊當時其實都唔係好願意嘅，係咪咧？佢復述嘅時候，梗係唔願意啦。當然佢想讀書啊嘛。係咯，落到嚟香港冇書讀噶嘛，冇大學讀，要即刻打工喎。係咯，係咪即刻打工喎？或者叫投靠馬王嗰陣時，一個人就揸住個篋就走咗落嚟羅湖，然後咧揸住個地址就揾我姨婆啦。呢個姨婆係我細嗰陣時咧，佢亦都好似我代佢咧。代我好似阿嫲咁，因為我老豆自細冇咗阿媽啊嘛，咁呢個姨婆係我阿嫲嘅親同父同母嘅妹，係嘛？咁佢就好多房嘅，有啲同父異母嘅，亂晒龍，多到不得了啊！即係當你爸爸好似即係自己仔咁樣噶啦，即係如果姨媽嚟講，係啦，自己仔，因為好可憐佢啊嘛，佢幾乎係孤兒啊嘛，係嘛，所以咁樣開始去投靠啦。咁咧投靠咧就點樣入到報紙咧就好輾轉噶啦，係嘛。咁嗰時揸住個篋咧就走嚟，手一落嚟，佢細個話俾我聽，佢第一套西片睇嗰套叫《狼心如鐵》，伊麗莎白泰萊同埋馬金穆里奇里夫，好經典嘅呢套。開頭就係一個鄉下仔揸住隻篋走入城。去投靠一個好有錢嘅親戚，係嘛？咁咧就結果喺個親戚屋企就認識一個千金小姐，咁佢嗰陣時就係話可能感同身受咁咯，係嘛？你講呢啲故事咧，我諗相信好多香港人咧都有種即係似曾相識或者係聽過身邊嘅人嘅往事。